好，各位大家好，又係我介紹呢一個Photoshop 啦。好啦，今次咧我哋嘅介紹咧呢一個選取工具嘅。好啦，選取工具咧就方便我哋做啲合成影像啦，選取我哋想要嘅部分。好啦，第一個工具咧就係橢圓形選取工具。咁咧你揀喺度撳箭嘴之後咧，正方形，咁我哋揀翻橢圓形啦。好啦，咁你平時揀咧可以揀圓形或者橢圓形嘅。你只需要撳住 Shift 掣咧，就可以得到圓形。咁如果你要橢圓形咧，就唔好撳 Shift 掣啦。好，咁咧我哋選取咗我哋要嘅部分。咁你發覺咧，咦，我覺得唔靚喎，咁啊再揀過啦，或者揀 Right Click 揀取消選取，再嚟過啦。好啦，揀咗你需要嘅部分之後咧，咁你只需要撳一個咁嘅呢一個移動工具。咁你就會見到個剪嘅符號噶啦，咁咧你一拉咧就剪咗出嚟啦，剪咗個部分咧你就可以攞去第二個地方啦。咁有時你唔想咧破壞咗原本嗰幅圖嘅，咁點咧？我哋就 copy and paste 啦 ，Ctrl C， 咁啊開新檔案。咁你會留意到呢個預設閘咧見咗剪貼簿嘅，因為我頭先 copy 咗啦。咁你唔撳 copy 咧，呢度就會揀咗啲唔知揀咗預設 Photoshop 大小嘅。咁你照揀翻剪貼簿因為咧我哋頭先 copy 嘅大細咧就係大咗呢個咁嘅正方形。咁你撳貼上。好啦，你留意條邊咧就係冇羽化到嘅。咁點樣可以做到羽化咧？咁好簡單咧，你就係撳 Right Click 揀羽化。咁你揀10個像素啦，咁你留意個畫面咧就會撳一撳嘅，跳一跳嘅，即係嗰個選取個位置。咁好啦，跟住我哋再 copy， 再開新檔案啦，貼上。咁你條邊咧係蒙咗噶啦，你會見到。咁又或者你一開始已經諗定要羽化，你可以先打咗先嘅。咁你喺呢度打你冇用嘅，你呢度打咧佢唔會變嘅，一定要撳右掣揀羽化啦。好啦，呢個咧就第一個叫做基本選取工具啦。好啦，咁有時咧我哋唔係想要個橢圓形嘅，我哋咧想要晒成隻公仔。咁咧點樣做咧吓？咁咧你好自然就諗啦，我用呢一個有冇啲筆慢慢條邊咁畫咧吓？咁我哋唔需要咁做，因為咧呢個白底嚟嘅。咁我哋呢個過程咧叫去底啊。咁有時個底色係全藍色嘅。咁點解我哋有時影相要全部個底色同一隻色咧吓？咁咧就係方便我哋去咗個底啊。好，咁咧你只需要咧揀咗呢一個魔術棒工具。咁呢個容許度咧就係揀相似嘅值啊。咁因為呢個白色咧就全好似跳揀晒啦，但係你會見到咧佢嘅耳仔邊邊咧都揀埋嘅。咁因為咧我 set 嗰個相似度太高啦，咁你咧就可以咧揀細啲。咁我哋可以取消選取先啦，撳右掣。咁我哋相似度揀翻細啲，咁揀25睇下先啦。咁你發覺咧都仲有少少咁你又可以再試下再揀少啲，10咯。咁或者佢耳仔邊呢啲咧，呢啲太少啦，咁我哋就咁算啦好啦，咁你咁樣 copy 咧就唔得嘅，要做多個動作嘅咁因為咧你會見到咧中間呢個位咧都係白色嘅，咁所以咧我哋要做一個動作就係撳住 Shift 掣撳住 Shift 掣咧，你會見到佢有個加號嘅，咁咧再點咧就會將呢個位置加埋。
你見到咧，佢呢個位咧都要加嘅。咁你唔小心撳咗，哎呀死啦！咁樣撳咗，咁你要再嚟過啦。一路撳咗 Shift 掣，咁你唔小心加埋呢度，咁點算呢？就唔撳 Shift 啦，撳 Control。撳 Alternate 先啱啊，撳 Alternate。撳咗個書咧就寫 Control 係錯嘅，咁 Alternate。咁咧呢啲位我哋唔要嘅，咁我話整走佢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加埋側邊呢兩個格仔。好啦，仲有佢個架旯底同埋個耳仔邊。記住撳個 Shift 掣喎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就選出嘅嘢咧又要從頭嚟過啦。好啦，確保晒全部嘅圖咧都揀晒啦。好啦，咁你咁樣揀咧就揀咗側邊白色嘅啫。我哋要做個動作嘅，咁咧撳右掣睇下有冇先啊。有個叫反轉選取嘅，或者去翻選取都有啦。選取反轉兩個一樣嘅啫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揀咗中間嘅部分啦。咁然之後咧，照樣係 copy， 開新檔案，貼上，咁就好完美咁揀咗去咗個底啦。呢個咧係經常性都會用嘅動作嚟嘅。好啦，咁再繼續啦，唔好俾佢停。咁咧，有時咧個底就唔係我哋想要嘅純白色，咁我哋點算呢？咁其實都好分明嘅，嗰個叫做對比度。咁我哋咧就揀呢一個磁性套索工具。咁咧即係你咧就真係慢慢點啦。咁咧你發覺咧好似有個，我放大少少先。呢個磁性選取工具咧，你揀一點，咁咧你慢慢沿住條邊咧就拉咧，佢自己咧就好似個磁石咁樣黐咗落去嘅。咁但係咧，你會發覺咧，如果你飛得太外咧，佢唔識得黐嘅。咁點算咧？你就需要咧喺適當嘅地方點一點啦。所以咧，你點落去嗰刻咧，你就需要咧就即係睇清楚個位置。咁通常我哋都會放大嚟做嘅。好，再嚟啦。咁你個滑鼠咧要喺適當位置咧點一點。因為咧佢會咧同你揾咧個比較嘅，因為呢個有磁石嘅關係啦，佢其實都識得咧同你貼嗰條邊嘅。係啦，咁跟住你咧成個圖框晒啦。咁我唔示範全部啦。好啦，成個圖框晒，去翻最開頭嗰度，咁撳一撳咧，佢就同你 highlight 咗嗰個部分啦。呢個就係磁性套索工具。好啦，咁最尾咧去到書嘅68頁啦。咁我哋咧仲有一個最尾可以揀嘅辦法嘅。咁我取消咗選取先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咧就揀呢個叫選取顏色範圍。咁咧你見到咧，我哋呢度已經揀翻100啦。咁咧我哋揀翻白色部分。